好多謝主席。咁我本身係支持今次嘅一個呢個改動嘅。咁我比較關心一樣嘢咧，就係嗰個合約員工問題。其實頭先都有兩位同事有提過啦。咁今次嗰個申請嘅總額係7600萬嘅港元啦。咁其中合約員工嘅開支咧係有成6900萬。咁其實佔比係91%。咁我比較想了解一下咧，就點解成個項目會咁依賴合約個團隊咧？咁因為本身點解會有個咁嘅問題嚇？唔係屬於大家嘅團隊，但係如果合約工係91%，咁呢件事如果佢個延續性嘅合約員工係比呢個長工嚟講容易走嘅，咁之後set up 咗之後，佢會容易流失個率咧，可能即係相對預估啦會比較高啲。咁我哋點樣將佢嘅 knowledge 係可以 pass on 落去咧？咁頭先都有提到話關於一啲監察期，頭先有 director 有講到啦嚇，有個 nurturing 有啲監察期。咁其實想了解呢一班合約員工完咗之後，佢係咪一路都仲會喺度咧？定係個穩定性而家係點嘅樣？因為我見到個問題就係我哋批咗咁多錢佢出咗嚟，如果呢班合約員工成90%幾都係呢班人，佢又容易走，咁我啲嘢點樣 pass 咧？定係我之後又要工會俾嗰間公司，跟住咧再工會你話揾個第二批真係識嗰啲人嚟，咁變咗嗰個 knowledge 各方面咧留唔到喺我哋呢度，但係錢就係我哋完全出嘅。咁呢一個係一個比較大嘅問題。咁係啦，講呢度唔該。係局長。好，多謝主席，都多謝議員提問。咁我想先講咗個前期，其實呢度好多我哋預備會聘請嘅合約員工呢，佢本身之前都有相關同我哋稅務局一啲項目嘅過去嘅合作經驗嘅。咁所以事實上佢哋都係對我哋嗰個嘅系統同埋我哋一啲項目嘅工作模式係有一定嘅認識。咁所以希望你了解個背景。咁至於呢個項目同埋完成咗之後，佢哋嗰啲嘅安排同埋嗰個知識嘅流傳等等咧，我就交俾同事回應。係稅務局局長。好多謝主席。咁關於嗰個合約員工嘅方面嚟講咧，咁正如頭先都講啦，就係話咧係冇錯，我哋今次嗰個成個計劃裏邊嚟講咧，其實好大部分嘅開支咧都係喺個合約員工嗰方面嘅。咁因為咧，其實咧最大部分嘅開支咧就唔係喺一啲軟件嗰方面，即係我哋今次嗰個系統設計嗰方面，反而就係話咧喺嗰個成個即係我哋要花費，就係話要揾我哋嘅一啲同事我哋一啲合約嘅同事係去參與，就係點樣建構去設計我哋成個系統，咁而咧係可以咧符合到咧國際稅務嘅標準咁嘅樣。咁而呢啲同事咧本身嚟講咧，其實佢喺我哋稅務局工作咗咧，都係有若干年嘅嚇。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稅務局咧，即係正如頭先有議員都有提及過啦。其實我哋過去嗰幾年咧，都有係申請過撥款咧，再優化我哋個系統啦。再之前咧，其實都係有若干一啲優化嘅計劃嘅。咁所以講咧，其實呢啲同事咧一路都有參與到我哋呢啲嘅計劃。咁但係點解我哋都繼續係話用一個合約嘅形式去請佢咧？咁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咧事實上面嚟講，我哋稅務局本身嚟講咧係即係有一班嘅同事咧，本身嚟講亦都係負責我哋系統嘅管理。咁嗰班咧就係平時我哋一啲維護啊嗰啲嘅工作嘅。咁當然咧，亦都有我哋自己一啲嘅 program， 亦都係即係我哋日常都有一啲嘅系統更新啊嗰啲需要做啦咁樣樣。咁呢啲就係我哋公務員嘅同事嚟嘅。咁其實佢今次都係參與到呢個計劃。咁當然啦，但係啲佢嘅成本就唔會擺落呢個撥款度啦咁樣樣。而呢啲合約員工，因為咧其實係要基於咧一啲新嘅計劃咧，咁佢先至咧係會我哋需要可以有錢去聘請佢。而佢哋非經常性嘅，咁所以點解我哋會用合約嘅形式去請佢？但係咧，其實咧佢一路嚟講咧，都係喺我哋稅務局嗰度工作緊咧。其實都工作咗好多年嘅。咁所以嚟講咧，喺嗰個佢哋個專業嘅知識當然係即係無可置疑啦咁樣樣。而我亦都有信心咧，其實咧一路嚟講咧，佢同我哋其他嘅公務員同事一路合作嘅時候咧，大家其實咧都係就住呢方面嘅專業知識咧，都係有一啲嘅交流。咁所以嚟講，一個傳承嘅方面嚟講咧，我哋做咗咁耐裏邊嚟講咧，就冇睇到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多謝主席。